因為嗰時候肥樂快樂組，我係 CTFUI。咁相信咧睇到我哋 channel 嘅人咧，應該都對動漫咧有翻咁上下認識嘅。咁《刀劍神域》咧係一部比較出名嘅動漫啦，咁相信大家都已經睇過噶啦。咁我哋今次咧就嚟開箱呢一個新鮮滾熱辣由 Bandai 送過嚟嘅1:1夜空之劍。咁我哋就即刻嚟開箱望一望，到底佢係咩樣噶啦？拆咗個外盒啦，呢個就係佢入邊嘅內包裝嚟嘅。咁佢全長咧睇官網話咧大概有1米嘅。咁呢度咧就係嗰把夜空之劍啦。咁正面咧就直接有佢呢把劍嘅樣啦。然後咧佢呢度都有講到嘅，佢可以有呢個聲音啦，同埋有呢個 BGM 啦，同埋有翻一啲嘅名台詞啦，同埋佢嘅 scale 啦，大約1:1。然後咧去到後面，佢後邊都有寫到嘅，佢有跟到一個嘅佢哋學院嘅文章圖案嘅一個座。咁咧呢一把夜空之劍咧，其實就係同人啦，係呢個刀劍神域 War of Underworld 所用嘅一把配劍嚟嘅。咁我哋就繼續打開佢睇下入邊有啲咩啦。咁就去翻呢邊正面啦，去打開俾大家望一望係點樣啊？係，冇錯晒，佢就係咁啦。唔知大家睇唔睇到？我未睇到。咁佢入邊咧就係成把夜空之劍咁劈咗喺度啦，然後有2塊膠咧去固定佢嘅。打開啦，個膠入邊咧就順便裝埋呢個嘅座嘅。不過呢個座咧呢個位好，然後就係另一個座，另一個座就係咁樣嘅，都係一般嘅膠啦。然之後有佢哋學院嘅 logo 喺度啦。然後就係我哋把劍成把嘢嘅本體。哇！雖然佢係膠，但係拎上手咧都幾有份量，有翻咁上下重量。只不過咧有一個缺點就係佢呢個柄呢個接口位，每次一拎上手咧，好似一喐佢就好似就嚟要散咁樣。其餘做工嚟講咧，雖然係膠啦，但係佢就都整得唔錯嘅，起碼冇嗰啲咩接線位啊，比較明顯嘅接線位或者係痕位啦。好，咁說明書嘅部分咧，佢就入邊有一本台詞集啦，咁就講翻佢收錄嘅所有台詞喺晒入邊咁樣嘅。然後咧就係另一本嘅說明書啦。咁就講咗咧嗰個左底座係點樣砌啦，同埋佢點樣去撳佢啲聲出嚟嘅。咦 ？How to 入嘅電池 ？Can you please tell me？ 哦，電池輸入方法就喺呢個柄度嘅。然後我哋要點樣拆開呢個柄咧？冇錯，就係咁樣嘅啫，就直接掹開呢個劍柄。怪知道咁鬆啦，原來呢個就係嗰個電池嗰盒嘢。你一喐佢嘅時候，呢度成個好似散咁，呢個本身就可以拆得出嚟。喺呢個電池位，然後有開關掣，咁我哋就開始入電池啦。我哋就加個過場 2 hours later。咁我哋就啱啱非常之成功咁樣將同人嘅靈魂咧灌咗入去啦。咁我哋咧就嚟睇下佢嘅台詞啊，或者音效。嗱，依家咧我哋就首先將佢跳過去 A mode 嗰度望一望先。佢開機聲大概就係咁啦。然後咧我哋就嚟睇下佢嘅 A mode 有啲咩台詞啦。Mode 1就係呢個人間界 mode 啦。咁我哋就嚟睇一睇，撳左邊。上心は忘れないようにステイクールでいこうぜ。だだろ、記憶が戻ろうと戻るまいと俺はお前の旅に最後まで付き合うって。でも僕らの旅そのものが終わりに近づいているんだなって思ったらなんだか。呢個咧大概就係一啲嘅台詞啦。システムコールジェネートメタリックエレメントウェッジシェイプ。嗱 A mode 就係咁樣啦，跟住我哋就試下將佢切換到去 B mode。好啦，然後我哋一樣都係試下佢嘅 A 掣同 B 掣。A 掣開始先。然之後咧就撳翻 B 掣啦。B 掣係お前のやり口はよく知ってるよ。人を争わせ憎しみの種をまいて
回されたけど、この世界じゃお前の好きにはさせない。絶対に。行くぜ、ガブリエル。咁我哋睇下點樣施展佢呢個記憶解放術啦。咁記憶解放術呢，就係呢個係 Mode 2嘅。Mode 2嘅記憶解放術呢，就係要撳翻下掣，下掣長撳就可以釋放到呢個記憶支配術啦。一嚟就 Starburst Storm 啊呢個，而且呢，佢係有一個功能嘅，就係撳翻上邊呢粒掣呢，長撳呢會有 BGM 嘅，同埋呢，佢喺 BGM 嘅時候呢，同時亦都可以講台詞嘅，咁就可以重現翻一個劇入邊嘅一啲感覺咁樣嘅。冇錯就係咁啦。咁我哋啱啱試完 Mode 2嘅一個記憶解放術啦，咁我哋就教翻去 Mode 1。好，咁一樣啦，我哋就係長撳翻呢個下掣，下邊嗰粒掣，咁就有呢個武裝完全支配術嘅。嗱，大概就係咁樣啦。咁呢個聲咧都試得七七八八啦。咁我哋就稍為砌一砌埋嗰個劍座啦，咁就再拍一拍啲散 shot 俾大家睇睇嘅。好啦，咁今次咧嘅開箱咧大概就嚟到呢度啦。咁整體嚟講咧，我覺得呢把嘢咧個做工咧係 OK 嘅，拎上手幾紮實。但係咧有少少缺點嘅就係呢個柄位咧，佢就握上手有啲散啦，始終佢要整個電池蓋喺度啦。另外有一點係有個遺憾嘅就係佢個劍身咧就冇燈條啦，發唔到光啦，淨係得聲，咁樣用落去係有少少可惜嘅，係啦。咁雖然啦，如果加埋燈條嘅話咧，就價錢就唔知係咁樣啦。咁另外有一點咧，好想講嘅就係咧，佢個喇叭咧係 set 喺劍柄後邊呢個位嘅。咁其實 set 喺邊個位冇所謂啦，但係缺點就係佢個喇叭真係好細聲。咁玩起上嚟一樣啦，個代入感咧就唔夠咁強啦。咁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咧，就記得訂閱、分享啦。我哋下次開箱再見。